隻油雞，係排隊呢邊。走咗兩。即係話爬裝。啲油雞，半隻，要邊邊？要邊？好啊。幾多隻？一隻。黑叉66啊。
呢個？你等轉頭落嚟你。係啊，係啊呢個。插埋啊！哦。好，冷仔。係燒肉80，燒腩骨80，燒腩骨嚟㗎，腩骨80。講係俾你㗎啦。一兩百。整隻豬手先。轉頭一隻油雞。呢度都係140。係啊。好的。你講，呢半隻有冇？先拿半隻阿婆先。好。我哋都30飯。100嚟。